兄弟攞車未啊？如果你而家先訂嘅話咧，你年底先可以攞車啊，因為咧係大賣啊。咁你架 RAV4 係訂咗未咧？定話係已經攞咗車咧？攞咩型號咧？咩顏色啦？都可以講下喎。嗱，今日咧想講咩咧？就係話嗱，好多時呢啲 hybrid 車咧，其實唔係淨係 RAV4 嘅。你近年代呢10年8年出嘅車咧，其實因為佢電子系統好多，佢裏邊嘅電池咧係流失得好快嘅。如果你唔維護住佢嘅話咧，2-3個星期你去完旅行翻嚟咧，你有啲唔係淨係2-3個星期噶嘛，點有啲去1-2個月，有啲甚至係半年翻到嚟咧，我話你嘅電池咧一定玩完，重新叉過係好麻煩嘅事。咁但係有個方法咧可以解決嘅。嗱，今日咧我想講咩咧？其實想講咧呢一樣嘢，呢個係咩啊？Logo 係嘛 ？Logo Genius 2呢個係 battery charger， 其實係一個maintainer 嚟嘅，佢一個維護嘅一個系統嘅維護嚟嘅。嗱，點解我話佢有一個系統嘅維護咧？佢一個火數好低嘅啫。嗱，2A 嘅2A 嘅。嗱，佢係適合咩電池咧？佢係適合6W或者12W嘅電池。咁佢用 2A 嗰個電量咧嚟維護住個電池嚇。嗱，其實成套係咩嚟啊？係一個維護系統咧。嗱，佢本身咧係插蘇插電嘅。喺你旅行嘅期間，喺你唔用佢嘅期間咧，你插住佢咧，嗱，呢度係正負極啊嘛，插住個電池咧，咁你就去慢慢佢一感應到嚇 detect 到嚿電咧開始電量流失咧，佢就會以一個極低嘅電量咧去補充翻佢。佢呢度咧有幾個選擇嘅，你見唔見到啦？呢個12W啦，呢個12W AGM 嗱，我唔知大家睇唔睇清楚啦。通常都係呢兩個噶啦。咁我哋點樣做咧？我哋首先就要將呢個正負極咧接上去個電池度。我哋個 RAV4 電池喺邊啊？喺後面喎，喺車尾箱後面喎。你揭起呢塊膠板，掹開佢。跟住咧呢度咧，其實咧佢有個手柄喺度嘅。嗱，睇下我哋係咩電池啊？呢個寫住咩 EFB 啊嘛 ，EFB 就唔係 AGM 咯。嗱，唔好揀錯。嗱，其實咧有一個折衷嘅方法嘅，我哋唔使下拆開後面，我哋喺呢個車廂打開咗個車頭蓋之後咧，嗱喺右手邊呢一度咧，其實有一個fuse 嘅箱嘅。咁我哋咧打開佢，嗱，打開 fuse 個箱之後咧，你見到呢個紅色粒掣咧，你掹起佢。嗱，你掹起佢之後咧，其實佢係一個佢接駁咗後邊電池一個係叫做 shortcut 啦，可以咁講，捷徑啦。嗱，我哋首先夾咗紅色呢個正極先啦，跟住咧負極咧，我哋就接駁喺呢啲嘅螺絲位就已經 OK 噶啦。我哋要堅固啲啊 ，make sure 佢冇問題。嗱，駁好晒之後咧，我哋就可以插蘇。嗱，佢已經係感應到係12W噶啦，咁而家已經係維護緊噶啦。你其實基本上你都唔使撳其他掣啊。如果你係要揀 AGM 嘅話咧，你就撳呢個掣咯，跳到佢 AGM 咯，係嘛？如此類推咯。但係我哋因為呢個係 RAV4 係2026年嘅 RAV4 係12W啊嘛。咁唔係 AGM 啊，兄弟唔好撳錯啊！因為你長時間咁樣谷行佢嘅話咧，AGM 個火數會大少少嘅。嗱，佢而家咧就會進行一個維護嘅。嗱，電線呢一嚿咁嘅嘢接駁咗去呢度。咁你旅行嘅期間咧，嗱，我試埋俾大家睇下呢個 RAV4 咧，因為佢呢個高度啊，佢呢個高度咧係可以容納到個車頭蓋輕輕冚低，你唔好 lock 死佢喎。你可以咁樣，即係而家因為佢而家紅色嗰個正極係趌起噶嘛，你條線一路係咁扮出嚟，你喺個車頭燈嗰度咧條線喺度駁出嚟咯，係嘛？輕輕拍低佢，但佢唔會拍低紅色嗰嚿嘢，即係你旅行期間咧，你就係咁樣去維護住個電池咯。明唔明啊？當你翻嚟嘅時候咧，第一件事掹插蘇，然之後掹負極，最後先正極咯。
你架車咧就撻得着噶啦，明唔明白兄弟？嗱，認住呢嚿嘢嚇，最好就買呢一嚿，你唔需要買啲火數太大嘅2A 嗰啲就啱噶啦。呢個咧 Logo Genius 2咧就啱晒你噶啦。咁你旅行期間咧，你行開行埋咧，有呢個電池嘅維護系統嘅話咧，咁你就放心去旅行。完全唔需要叫你啲朋友啊或者係兄弟啊咁樣咧幫你撻下架車啊，兜幾個圈啊，完全唔需要。呢個嘢咧係十分之安全嘅，裏邊有 fuse 嘅嚇，全部智能系統嚇，咁佢完全係幫你維護住個電池，只係會用極少量嘅電流咧係去維護個電池，咁你就唔使驚話叉爆啊，或者係會唔會驚着火啊，會唔會驚危險啊？近呢5至10年咧係非常之流行嘅，完全唔需要靠人。明唔明白？好啦，嗱，咁如果中意我呢啲介紹嘅話咧嚇，都可以點讚、訂閱、分享啦，介紹俾朋友啦，好吧？咁第日大家出門，大家去玩就玩得開心又放心。拜拜。